又係我哋啦，兩個孖寶啊！係啊，我哋咧今日就置身於好靚嘅睡房啊。大家估下我哋今日會講咩？一睇睡係啊，房就因為知啦。想同大家講下瞓覺。喂，我睇到啲嘢好得意嘅，你個頭頂有棵草，好係喎，我睇過呢啲得意喎，好生草喎。好似有個哇，頭箍喺食咗度，收復晒嘛，都係咁生啊。係食咗舒服晒啊，所以係咁生係啊，晒啲毛毛出係啊，嚟。係啦，今日好唔理啦，咧就同就咁啦。講瞓覺有關嘅嘢。請問邊個係會有失眠嘅狀況咧？咁如果你今日咧就係想聽一啲哦，我用咗啲乜啦，食咗啲咩咧，即刻會暈低同食嘢嘅咧，唔係即刻會瞓覺嘅咧，咁啊真係唔好意思啊！今日我哋嘅內容咧係 more than 呢一個嘅，好多彩蛋，因為我哋好多時咧就塞咗喺個位咧，就係我瞓唔到，我應該食啲乜嘢，跟住我就會瞓到。咁就好似我哋習慣咗咧，拋粒丸啦，跟住我哋就即刻會昏迷啦，然之後就瞓咗。但第二朝早咧，呢個昏迷咧，其實就未去到最好嘅，你唔使搬啦，嗰樖嘢都喺你個手度。咁今日我哋就會探討，我哋分咗幾個部分嘅，其中一個部分咧咧，就係探討一下咧，我唔望你，我忍唔住笑，歪咗而家，你個人好似有個坐緊嘅。頭飾咁樣，係啦，我哋會探討呢下乜，個頭飾。其實乜嘢令到你會嗯瞓唔到覺啊？反而呢個係好重嗯要，因為咧，我哋發現我哋頭先一路咁樣商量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發現咧都有啲經驗咧，就係其實原來你揾到個原因咧，你就去到羅馬噶啦，條條大路通羅馬，跟住你就瞓到啦嗰晚。咁如果你一路都揾唔到咧，我哋會俾一啲方向你嘅，俾你一啲方法去揾出咧自己咧點，其實你瞓唔到覺，唔能夠深層睡眠嘅原因係咩？咁第二個部分咧，就係有好多人咧都以為咧，就係一陣 Shelby 就會講下啦。我以為真係瞓唔到覺嗰種先至叫做瞓唔到覺啦，咁樣即係唔係我講咩咧？即係唔能夠入睡先叫做唔瞓唔到覺啦。但係仲有其他狀況咧，其實都係一個叫做唔良好嘅睡眠習慣，會直接影響我哋身體好多嘅狀況嘅喎。咁當然嗯。最後咧，我哋都會有一啲 solution 啦，同埋有一啲咧最新嘅研究啊，或者係一啲報告。不過我哋唔會今日咧講得太過 detail 嘅，因為我哋咧有話一個好勁嘅即係資料庫喺我哋手上㗎啦。不過咧太 detail 啦，同埋太深度啦。咁我哋講住一啲咧我哋日常生活化啲，對時你哋真係覺得有興趣，真係想再知道更多醫學上面啊，或者係一啲芳療啊，或者係精油上面或者 supplement 上面有啲乜嘢可以幫助到我哋嘅咧，我哋先至你哋要求我哋先至再講啊咁樣咯。因為嗰啲真係好犀利，同埋即係都好幫到我哋兩個咧去學呢個治療法嘅時候咧，有另外一個睇法嘅一啲資料嚟嘅。不過今日咧就唔講嘅。咁今日咧我哋講啲生活化，大家一聽就明嘅嘢先。咁我哋開始咯。哦，嗯，好啊，我哋先講咗通常有啲咩情況係會令到我哋瞓唔着嘅咧？話大家又諗下，咁我哋又講下，我哋揾嗯下，其實咧，有好多人咧就覺得佢好大壓力啊，做嘢好大壓力。嗯咁呢個啱嘅，我覺得一定係壓力大啦，所以瞓唔到啦。咁壓力咧，我哋又覺得有好多種唔同嘅壓力喎。跟住我覺得營養不良都可以瞓唔到覺。嗯，即係有一啲嘅營養素啦，或者我哋從食物之中咧，我哋其實原來不嬲都好少食到嘅咁樣。咁有啲人以前就係啊，話我突然之間想啊，岔開話題講少話少。當一個人唔夠營養嘅時候咧，係特別容易咧，當就嚟瞓覺嗰陣時咧，係會想食嘢㗎。嗯但係唔會係想食啲健康嘅嘢嘅喎，你可能會好想煮個公仔麵啦，一個餐蛋麵啊，又或者開包薯片食啊。咁呢一個咧係我之前睇過一個研究報告咧去講嘅。係啊，咁大家諗下自己有冇試過？我自己就有試過，即係我知道自己咧嗰排狀態唔好咧，我就唔知點解咧，特別喺夜晚咧就會 crave 一啲垃圾食物㗎啦。嗯，因嗯，為有研究但係呢樣嘢咧係同睡眠有係有。關㗎。哦，原來同睡眠有係啊係啊，關添，原來。當你睡眠失嗯，衡嘅時候咧，你身體就會分泌一啲荷爾蒙咧，你會好想食嘢。咁佢哋嗯。研究咗呢啲黐肥，我哋又話唔講理論嘅，我哋又有啲即係其實冇啊，我哋嗰啲嘢真係好多 bad。OK，呢個幾有趣喎，我係啊，都可以黐肥講下，嘅人咧，我覺得。佢哋發現啦，或者我啦，我肥咗好多啦，咁樣就會發現咧，其實係因為攰啊個人，我夜收工嘛，夜收工就夜瞓覺啦，嗯所以咧其實都係要去改啊，自己好主動咁樣去改。咁我而家就改造咗，慢慢再改造啲，改造啲。咁我相信咧，我今年之後咧應該會個身體會更加好，因為瞓覺咧係好重要。佢哋發現咧，原來你唔夠瞓嘅時候咧，就會分泌我改啊，呢個名係我改，會分泌一個大食荷爾蒙出嚟嘅，咁你就好中意食嘢。嗯
同埋好中意開雪櫃睇下有冇嘢食咯，即係夜晚。咁原來當嗰個人瞓得足夠咧，呢個大食荷爾蒙咧就冇咗嘅，係就唔會咁嗯日間都唔會咁 craving 一啲甜食啊、零食啊或者係冇用嘅嘢咯。咁但係你一唔夠瞓咧，呢個大食荷爾蒙就出嚟啦。咁所以你話係咪大食影響，即係成日食零食影響你瞓覺？我覺得都會嘅，因為呢個係一個 cycle 嚟噶嘛。即係如果嗯，你食得唔又或者好嘅嘢，如果嗰個人本身吸收嘅營養素唔足夠，嗯就會一個惡性循環啦。咁佢就會嗯，因為越冇營養嘅人就會越想食垃圾食物噶嘛。咁係呢個係肯定係成立係啊，㗎啦。你足呢個因為夠嘅營養嘅好多研究報時候，告講咗，你嗯一越有足夠營養咧，你就係啊，反而係唔會想食嗰啲嘢。你對於你嚟講係唔會係一個引誘嚟㗎。哇！你嗰啲咁嘅薯片啊、蛋糕啊咩啊，唔係引誘嚟㗎啦。所以 所以我 good 哋行 point 緊零下紅14日 係啊，reset 咧，我想你講唔知點解你係唔使食嗰啲嘢係啊，你㗎。冇你個公仔麵唔係你個我唔想食腦係唔會咯。諗，你個腦直頭係唔會諗，我要 Exactly。食嗰個薯片咁樣咯，係啊，你知唔知我想直頭個食咩啊？腦唔會。我有一樣嘢突然之間好想食，我行緊零下14日 reset 嘅時候，我想食納豆啊！竟然我見到，我幾年冇食過納豆㗎啦，係啊！我仲想食你見到我喺個，菜咯，我好想食菜，你見到我喺個我想食黑鑊，蔬，係我就好想食啊係啊，杏仁啊，即係新嗰啲喎，唔係醃所過或者有以好糖嘅。得意㗎。係啊，你嗰個飲食習慣咧，係原來同你個即係你相輔相成。飲食習慣會影響你個身體狀況，但係你個身體狀況咧都會影響你個飲食習慣咯。嗯，嗯，好得意啊，中意但係我繼續講翻瞓覺啊，對唔繼住啊，續講翻瞓係覺。啊，營養唔好又會瞓得唔好。啊，有一個咧，我自己經歷過嘅就係鼻敏感，即係鼻個狀態啊。嗰陣時，咁我有少少分享經驗啦。鼻敏感簡單嚟講就係、我由細到大都有呢個鼻敏感啦。咁係一起身就會打十幾廿個乞嗤咧嗰啲嘅。咁同埋咧係會擤到個鼻咧，成日都紅鼻子啊，同埋好 rough 咁樣，因為成日都捽佢啊。咁同埋我有好嚴重嘅鼻敏感之外咧，好嚴重嘅流鼻血症啊，即係唔可以叫流鼻血症嘅，唔係一個症嚟嘅。我細個係直頭咧係，譬如爸爸媽媽去咗做嘢啦、開會啦，咁我自己喺屋企啦，咁啊流鼻血喎，我可以坐喺個廁所度咁樣咧，耷低個頭咧，一個鐘頭啲血都唔停嘅喎。咁佢哋知道咗就哇，係、喂，你快入醫院啦！跟住我自己咁樣捏住個鼻咧，就搭的士去醫院咯。跟住的士司機開得好快，因為見到我咁樣咧，上面成張紙巾都係血，跟住就直入急症室㗎啦。但係通常一去到急症室咧，啲血就停咗㗎啦。唔知你咪哦，驚咧？跟住然之後咧，驚啦，血管收縮，跟住就停啦。咁但係起碼一個鐘咯，係啊，閒地都留一個鐘㗎咁樣咯。跟住再去經常發生。咁揩下個鼻咧都好容易。咁我就唔知關唔關我長期鼻敏感令到個鼻膜好薄啊，或者係呢啲位咧好腫脹，甚至乎有傷口，所以我好容易流鼻血。咁就不得而知啦。咁我唔知，其實到大個都係，我試過開下會突然間流鼻血。高層嚟㗎嘛，你明唔明？我成日笑我自己係高層，同唔同嘅人開會，開下會突然間流鼻血，樣衰到話喂，鄺小姐你流鼻血，我又嚟啊！咁跟住咁樣，即係間唔中啦，大個咗就間唔中啦，因為可能大個咗之後個鼻，咁你學識咗用精油之後，咪好幫到手咯。其實我唔記得咗啊，我呢4年好似冇流過一兩次，好少，真係少到不得，喺嗯我人生之中都唔係好記得幾時流過鼻血。咁呢4年嗯真係冇乜點再流鼻血咯，咁樣咯，嗯覺得好好喎。咁我想講咧就係，因為我細個有呢個 background，咁到我大個咗咧，我喺幾年前啊，唔係幾年前，都10年8年前啊，突然間工作個方向改變咗啊，咁咧。咁之前就好嚴重嘅鼻敏感就要食藥啦咁樣，咁嗰時都未認識 Young Living 嘅，咁咪食啦。但係食咗之後咧就係好眼瞓，頂唔住噶嘛。咁但係個鼻咧就直頭醫生係懷疑你係咪有鼻咽癌。不過好彩就兩邊都有，佢話如果兩邊都腫咧，其實就唔似係鼻咽癌咁樣咯。咁啊洗鼻啊嗰啲乜都做齊㗎啦。咁後期咧就公司出咗啲狀況之後咧，我就發現咧我係有呢一個直頭係唞唔到氣啊！瞓覺嘅時候會突然間醒咗，同埋有 depression 咯，唔知係輕微定係咩咧？因為我冇睇醫生就好翻，咁咧就 depression 咁樣咯。咁我嘅另一半咧，即係我嘅先生咧，就話我叫佢大人啦嚇，簡稱個都知佢叫大人啦。咁啊大人咧就話：喂唔得喎，你要睇醫生喎，因為咧你夜晚會大嗌啦，同埋喊啦咁樣啦，同埋唔知做乜啦咁樣喧嘩咁樣啦。但我自己完全係唔知嘅。咁嗰陣時嘅狀況咧就係好嚴重、好嚴重嘅。被唞唔到氣，直頭係窒息咁樣。咁後期咧，
我就即係其實嗰段時間都瞓得唔好嘅，但係後期一個簡單嘅結論咧就係、喂，當我原來個鼻敏感同埋呢個鼻嘅唔舒服改善咗之後咧，隨之咧我發覺我嘅睡眠質素咧，即係嗰個瞓唔到覺嗰個狀況咧，嗱邊個雞先蛋先我真係唔知啦。總之我發覺我個睡眠狀況正常翻之後咧，我呢個鼻敏感就冇咗，完全冇咗。咁都係靠精油啊去改善啊咁樣。咁咯，咁所以一陣間都可以教下大家，可以點樣可以用 Yannick 嘅精油去做一個呼吸法啦，簡單嘅，或者點樣搽啊，或者我當時係用即係可能用啲咩油啊，可以幫到你嘅。咁我覺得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原來你係鼻敏感，你嘅呼吸唔好咧，都會影響你瞓覺。咁有啲人咧，我發覺嗯係隻眼啊，隻眼出事或者耳仔，總之咧，你眼耳口鼻咧，其實同個腦都有關噶嘛，同埋好近噶嘛，成件嗯事。只要你個頭嘅任何一樣嘢咧，你試下牙痛你都瞓唔到覺喎。即係任何嗯，關於啲神經敏感啊，或者喉嚨痛都瞓唔到覺㗎，係啊，喉嚨痛係啊，其實發燒有啲人都瞓唔到覺，係雖然係要瞓覺，但係都好辛苦嘅瞓得。咁就會喺身體有呢啲咁嘅情況下咧，係瞓唔到覺。咁但係好多我哋而家成日都會去諗，就係我食一粒乜嘢，廣告都係㗎，食咗一粒啲乜嘢咧，嗯我即刻好瞓咗。咁其實邊有一粒咁嘅嘢可以啊？除咗即係安眠藥之外咯，我覺得。除咗安眠藥之外咯，係啊。咁普遍如果天然嘅嘢，都啲人話飲牛奶啦，咁或者係飲一啲杏仁奶或者咩，因為佢啲 Lux 入邊都有好多 mineral 啊，有 magnesium 啊，咁令到我哋飲咗放鬆。咁如果你真係好嚴重瞓唔到覺，你唔會飲咗個杯嘢即刻瞓到嘛？咁相信係要一段時間去調節同調理咧，先可以完成嘅呢樣嘢。我咧想講下咧，最近咧我學咗一樣嘢咧，解開咗我一個心裏面嘅謎團嘅。咁咧我就學咗一樣叫 adrenal fatigue 喎。咁嗯中文，yes，咧就叫做腎上腺疲勞。咁嗯原來咧有好多媽媽咧，尤其是做即係 stay home mom 咧，嗯係好容易會有呢個狀況嘅。咁咧就嗰個嘅 symptom 係點樣嘅咧？咁好多媽媽，包括我啦，都要比較早起身噶嘛。有時候要一早起身，係6點幾起身就要搞啲小朋友翻學啊，各樣嘢要搞掂晒啲嘢，跟住之後咧就開始一日啦。咁好多時候咧有腎上腺疲勞嘅人咧就會佢要起身嗰陣係起到嘅，但係咧佢日中就會好攰嘅，咁佢會瞌眼瞓啦，可嗯能要補眠啦咁樣。我唔知大家如果係媽媽嘅話，會唔會曾經或者你而家個狀況都係咁樣？日頭嘅時候會好眼瞓、好攰，成日想補眠，跟住咧好啦，到一路忙到夜晚搞完餐飯啦，洗晒碗啦，咁啊搞晒啲小朋友瞓覺啦，誒叮一聲醒晒喎，可能10點後醒晒。嗰個所謂嘅 me time 咧，你就哇好 enjoy 啊，自己想可能睇下劇啊，做下自己中意做嘅嘢啊，咁咧就好精神，精神到咧就2、3點都瞓唔到啦。咁但係咧呢個係一個惡性循環，到第二日咧又係好早起身，跟住日頭咧又好眼瞓，又會補眠，跟住咧又到10點鐘又叮又醒晒。原來咧呢一個狀況咧就係個身體話緊俾我哋聽啦，我哋有 adrenal fatigue 嘅。嗯咁呢個都係即係身體嘅一啲荷爾蒙嘅唔平衡啦。咁亦都可以用精油啦，用 supplement 啦去調理翻咧，就會可以即係破解到呢一個惡性循環嘅咯。咁所以咧，我之前我係曾經有一段時間係咁嘅。咁我自己就係用咗好多方法啦。咁去調理翻自己嗰個 sleep hygiene 啊，就係我哋嘅睡眠衛生啊，即係點樣去管理好我哋嘅睡眠嗰個 cycle 啊，即係建立翻一個好嘅睡眠周期。咁跟住咧，我就個人咧就即係舒服咗好多啦。咁我就冇咗呢啲 adrenal fatigue 呢啲嘅 symptom 咯，係啦，嗯嗯，呢個腎上腺素同皮質醇有關。一陣間提我有一嗯，個係啊，搽油嘅方法係專係針對呢樣嘢。好，咁adrenal fatigue 咧，除咗呢樣嘢咧，有個特徵，啲人咧通常中央肥胖嘅，條腰啊好瘦嗰啲咧都會有個 core 肌嗰嚿肉㗎。我咯，係啊，不過我就算減咗啦，14日真係好幫到。我減咗啦14，我遲啲係，我都要分覺得呢啲，享啊，我都係好大家想唔想知好，啊？要上啊上我俾啊上。我條腰你睇啊，我俾啲相你係啊，睇，你係啊，嗰次做個肚腩就係咁樣懟出嚟嘅，真係咁瘦都咁大個肚腩，好係啊，真係睇唔知嘢。㗎，你
着衫係係呃到人嘅咯，但係呃唔係到自己咯，其實真係。14日真係好正，我想講，即係佢牽涉咧，即係可以幫助我哋個範圍咧，實在太廣。咁我哋嗰個小蜜蜂小隊咧，我哋嚟緊下個禮拜一咧，都係第二個 round 啦，我哋。咁我哋會連續6次嘅咁樣咯。咁你哋唔做，我都做㗎啦，因為我實在好想由呢一個長洲大魚蛋變成咧陳皮魚蛋咁細個嘅陳皮魚頭蛋。仔，同埋要 reshape。雖然我覺得好咗㗎啦。同埋皮膚真係好咗好多。咁啊，題外話啦，呢啲想參加就參加啦吓。咁咧，佢會發現咧，呢個逢係皮質醇過高咧，除咗嗰啲咩猛疹啊、瞓唔到啊、口乾啊、有少少口臭啊，或者即係嚴重嗰啲係會咁樣嘅，同埋水腫啊、好腫啊個人。咁咧，其實有一個特徵嘅就係真係佢側邊呢啲位咧，好瘦都好啦，佢無啦啦有嚿肉減極都減唔到啊！嗰啲咧就係其實我哋嘅皮質醇咧過高啊。過高而令到出現咗嘅。咁有一個好簡單幾隻油啊，唔同嘅油咧，去跟住嗰個方法去嗰個方向去搽咧，你每晚沖完涼咁樣掃下得噶啦。咁你會發覺好唔一樣嘅。嗯，咁我應該提我最尾我哋講 solution 嘅時候提一提我哋搽咩油啊，同埋點樣搽就得噶啦。好，我寫低咗。好，咁係啦，咁頭先咧，覺得我記得你講到你嘅以往經歷嗰度咧，我其實睇得到，除咗你係鼻敏感鼻塞之外咧，我睇到多一樣嘢喎。其實你當時咧係咪因為公司個壓力、個工作壓力太大咧，嗯。導致到你都有少少 depression 㗎？我嗰時係公司面臨應該係嗰啲高層嘅位置大轉變啊，咁我係跟某一個即係地震嗰啲。係地震得好緊要，震到而家公司好似都冇嗯咗咁咯，不斷咁賣，不過人哋公司嘅嘢唔好講，唔關我事嚟㗎咁咯。嗯咁係我應該係嗰一刻咧係面臨失業啊，同埋有啲恐懼同埋唔甘心嘅，即係咁勤力將所有嘅 effort 時間都放晒落個公司度，我哋上下同心，好願意去做，即係做咗幾年啦咁樣。咁咧，我諗當中係有情緒方面咧，我諗係有 anger 啦、嬲啦、唔甘心啦，同埋覺得可惜啦，仲有就係嗰種一齊，你知道你間公司完咗，你份 job 完咗，其實好少機會再見㗎嘛，尤其是國內啲同事咧。咁你會有一種唔捨得啦、無奈啦，亦都係對前途有 fear 啦，即係嗰啲咧嗰扎咧最低級令到自己嗰個 energy 好低嗰扎字咧，係全部好似好短嗯。時間一次過出嚟。咁嗰時又冇 young living 啦，講真，即係呢故事遲啲又再講啦。嗰時就未識得咁多 young living 嘅故事啊，或者 supplement 啊，或者精油啦，有用嘅，但係就唔係好叻咯嗰陣時。即係我始終一個傳統嘅芳療師嘛，我個世界係可能係得咁多，但係我成日都講 young living 可能係咁多咁。咁嗰時我未去到呢個眼界嘅，咁未必就可以好叻咁樣處理到情緒。咁所以咧，我覺得有時瞓唔到覺咧，一定唔係單一原因嘅。有時可能會有啲人話我好驚聽日，即係或者我好恐懼返工，我好唔中意。咁有一啲其實你以為係你唔中意，但係可能你慢慢慢慢，我鼓勵大家慢慢揾翻嗰啲感覺出嚟啊！即係我哋只係盡諗有啲咩情況下都可能會影響到嗰瞓覺，但係最實際咧，我覺得係自己本身咯，即係要揾一晚或者係揾一個安靜嘅時間聽下音樂啦，或者坐喺度要聽下自己身體嘅聲音。究竟我個狀況出現咗喺邊一個位置咧？咁如果你真係想嘅，又唔識做嘅，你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啦，或者分別揾 Shelby 或者揾阿 Yan 啦。咁我哋可以揾一個 workshop 咧，我哋私底下我哋唔錄影嘅，就將如果大家有興趣，就一齊喺一個時段度，我哋一齊去揾咯。因為佢真係揾到嘅喎，你會由頭嗰度開始一路去到腳趾尾個指甲咁樣，我哋去逐個地方去揾，我哋其實係邊一個部門，我哋身體邊個部門咧出現咗一啲警號啦，我哋可以一齊做 AFT 啦，可以揾翻呢個潛意識、下意識咧，即係好科學化㗎，唔係嗰啲冇根據嘅嘢嚟嘅，可以透過咧我哋嘅下意識啦，我哋去揾翻原來有啲遺忘咗嘅記憶，我哋唔記得，咁所以咧會出現咗有啲 blockage，好似我哋人生中咧喺塞實咗，咁其實瞓唔到覺咧，只係其中一個響號啫，即係話俾你聽，喂，其實你有嘢要清㗎啦。所有瞓唔到覺嘅人咧，係一定，我呢個即係我覺得係唔使科學根據啊，你都應該會認到，係一定有嘢你要清。
不過如果你願意去清嘅話咧，係一定清到嘅。咁我哋都係過來人啊，我都清到，你都清到，我都係一個平凡人啫嘛。你冇理由清唔到，最緊要用啱方法就會好 smooth 啦，同埋個過程咧都會係好開心啊，好自然就可以處理到啦。咁我哋就覺得係有呢啲咯。咁如果我哋頭先講嗰啲都唔係嘅，都唔係你嗰個情況嘅，咁就可以試下我哋呢個安靜或者 AFT 嘅方法，去慢慢放鬆自己，去揾翻你不過我要講多少少嘅，有啲人其實我知，不過我唔肯清。其實你知嗰樣未必代表真係係嘅，即係你知嗰樣未必真係。都係我成日好中係意問咧，因為我以前咩都驚，我驚恐症噶嘛，我咩都驚噶嘛。個 lift 細啲我又驚啊，入隧道我又驚啊，架車唔係自己揸我又驚啊，坐巴士我好驚，因為好差佢揸得，坐的士我都好驚，因為啲的士司機揸得好差咁樣，即係成日 double break 啊。我覺得我自己揸就要穩陣啦咁樣，即係會係咁樣嘅，即係如果有驚恐症嘅時候咁樣。咁我好中意問驚咩嘅，因為其實曾經我自己我係一個基督徒啦，咁我教會有個傳道人咧，知我成日都驚咧，佢都問我其實你驚咩啊？咁佢好溫柔咁樣噶，咁佢就話你驚乜嘢啊？咁你瞓唔到覺咧，你都可以有啲原因你揾到出嚟咧，你都可以問下自己喎，你驚你點解會咁樣啊？啊，如果真係發生咗，咁又點啊？其實原來你同自己對話咗10句之後咧，你會發覺哦，it's so easy。我冇乜嘢啊，其實原來係最 worst 都係咁啫嘛，最 worst 都係聽日 present 覺得唔好，唔好咪下次再做過咯，但係唔會唔好啊，我咁緊張，你睇下我 preparation 做得咁好，點都一定係好夾咁樣咯，即係自我鼓勵同埋自我認同啊，即係唔好成日覺得自己唔得先咁樣，咁你問問下咧，你就會發現原來你瞓覺嗰個原因瞓唔到，你好擔心某一樣嘢，只係咁微小嘅啫，咁樣咯，係咪啊？係啊，呢個其實你講呢樣嘢咧，都可以適用於有一部分，其實好多人都係嘅，就係、其實冇乜原因㗎。總言之，一瞓落床個腦就唔停到咯，係咁諗各式各樣嘅嘢咯。包括係即係聽日要發生嘅嘢，包括係近排發生緊嘅嘢，或者一啲未解決嘅問題。又或者係佢對於現實裡面、現狀裡面一啲嘅唔中意嘅狀況，佢就唔知點解喺瞓覺之前咧就不停 loop 出嚟，不停喺度諗到咧就瞓唔到覺啦。咁其實咧呢個咧我就又係同阿 Yan 個諗法好認同啦，就係呢個係一個表徵嚟嘅咋。咁其實裡面咧係隱藏咗一啲嘢嘅。咁通常咧就係一啲 fear 嚟嘅，即係一啲恐懼嚟嘅。但係或者係情我哋感緒字咯，覺到。或者一堆嘅情係啊，情緒或者緒字。係一啲負面情緒嚟嘅，係啦。咁 fear 係其中一個啦，which 係好常都會走出嚟嘅。咁但係可能係其他嘅嘢，可能係 anger 啊，可能係sad 呢啲嘅，係啦。咁但係你嗰下咧，其實唔係 feel 緊呢啲情緒嘅，你淨係喺個表喺度 loop 唔知 loop 乜嘅啫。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去真係好似阿英咁講，去揾下自己底層嗰樣嘢係乜嘢先，係啦。有啲人咁呢個要係嬲自己嘅，點揾？係啦，嬲自己或者嬲個環境咯，嬲自己係啊，好某樣嘢，或者過去有啲事情做得唔好，形成有一個結果，佢就將個責任歸係咁我自己。係啦，係啦。又或者有啲人咧係覺得個環境唔好咯，即係覺得即係別人唔好啊，或者我環境咁樣，所以搞到我咁咯咁樣。咁呢啲咧又係可以 tune 嘅。當嗯，你 tune 咗 shift 到嘅時候咧，你會有重新有另一個角度去睇嘢嘅時候咧，咁你又會豁然開朗咗，你就會覺得哦，原來瞓覺都唔係咁恐怖啫，真係瞓覺就瞓覺啦。咁你就冇咁多嘢諗噶咯喎。咁我認同阿 Yan 嘅，其實 AFT 係幾有效嘅，又或者簡單去用精油去帶入自己個身體度，然之後去聆聽自己個身體心裡面嘅聲音，呢一個 practice 咧係非常之有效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要了解自己多啲咧，咁可以話俾我哋知啦，我哋可以開另一個 session 咧，係同大家一齊嘅，就係教你哋點樣去呼吸精油，然之後去揾到心裡面自己嗰把聲，你會揾到好多答案㗎。就係你好多平時碌下都唔知自己諗緊乜，唔知有自己喺度煩惱緊啲咩嘅時候咧，你就會開始有個清晰，有一啲嘅端倪，你會知道，你可以逐句逐句自己寫出嚟，然之後你會見到自己一啲深層嘅心聲，你會睇得到，係好 amazing 㗎。跟住你寫低佢啊，我哋咧，我相信我都唔使你同意嘅，你應該會支持我。我其實成日咧好想咧full moon 啊，逢係 full moon 咧就一齊做 meditation。其實我諗咗3年㗎啦呢樣嘢。係咩？我都拖過唔知幾多次，有冇做10蚊倍好做？
就我覺得佢嘅咁啦，我哋唔好叫咗 meditation，可能咧一聽到 meditation 就好驚，對我哋嘅 meditation 或者係尋找心裏聲音咁樣，或者揼垃圾咯，每個月或者係係啦，我哋諗一諗點樣可以令到大家做到大家真係想要做嘅嘢，每月一次嘅心靈大清洗，係啊，心靈大清洗咯，係心靈清洗，係嘅，要清洗我哋記憶其實發夢都係我哋幫你排記憶啫嘛，排 memory 啫嗯嘛。咁你哼都未去到發夢嗰個地方，你就醒咗啦。咁你點排過？你個腦都冇清洗過，咁你就主動地每個月一齊去清洗咯。即係我相信嗱，，yeah，啱啱今個月嗱唔使驚嘅，冇咁快嘅，咁啱啱 full moon 咧就完咗，因為我好中意睇月亮嘅，月亮就啱啱就已經去唔知16定17，唔知冇咁圓嘅啦。我哋可以揀咧，即係之前之後嘅3日咧，好靚嘅個月亮咁樣咯。我哋容易啲記啫，嗰個日子，即係 full 好 moon 好容易記啊，係咪先？咁好咯。咁我哋真係要做下。咁嗱，但係咧唔使擔心咧，我哋今日咩都話唔講，遲啲講，咁我唔使睇啦。我哋會講㗎，我哋最後會講㗎，最後我哋會係啊有今日有少少你可以即用嘅 solution，最簡單最平，同埋你好容易，大部分人屋企都有嘅嘢都可以用。我哋就會喺最尾嘅時候都會講下啲 solution 嘢咁樣。咁好啦，我哋仲有冇其他？如果冇，我哋可能進入我哋係進入下一步啦。係啊我哋頭先亦都揾咗一啲資料咧，就係睇得到其實瞓覺我哋本來想講係其實失眠咧都有幾個層次嘅喎，係咪？咁我哋不如我講一講失眠嘅層次，然之後就講下失眠或者瞓得唔好對我哋個身體，尤其是個腦部有啲乜嘢影響。我哋想 show 一啲我哋揾到嘅資料俾大家睇，係非常之震撼嘅。同埋咧，我都想咧，雖然呢個係錄影啦 YouTube 啦，我希望咧，我唔知呢個可以留到幾多年睇呢個 YouTube。咁咧我希望大家咧無論幾時睇翻呢一個重溫嘅時候，當我哋問嘢嘅時候咧，我想你答啊。咁咧你自己對你係好嘅呢一方面，當然你答咗我唔會知啦。咁咧冇咁神怪嘅。咁但係咧，當你呢度聽嘅時候咧，你答咧，問你係邊一種類型啊？咁你就自己真係諗下你係屬於邊種。如果唔係你答我哋唔係喎，咁你就答翻你自己，其實你係邊一種類型。其實你就會幫到自己去更容易揾到個答案咯。咁我希望聽到呢段睇咗段片嘅朋友，我呼籲咁樣嘅時候，你都一齊跟住做啊，因為我覺得咁樣去聽一個信息咧，係對你嚟講係最好嘅，唔好嘥咗你咁個寶貴嘅時間，因為始終我哋條片都可能成個幾鐘，咁你坐得喺度聽，我都想你攞到最好嘅禮物喺你嘅人生裏邊更好咯。好啦，可以咁。係啦，其實失眠咧，好多人就覺得夜晚瞓唔着覺，好難入睡，咁就叫做失眠啦。咁其實呢個咧，原來只係其中一款嘅失眠嘅啫。咁原來咧，失眠仲有其中另外2款嘅喎。咁另一款咧就係咧，有啲人一瞓着咗係容易瞓着嘅，不過1-2個鐘就醒一次，跟住佢一係就瞓唔翻，一係咧就瞓得翻，但係1-2個鐘又會醒一次。咁呢種咧就係第2種失眠。咁而第3種失眠咧就係咧，佢瞓得到，不過咧由始至終咧成晚咧都係瞓得唔冧嘅。即係佢進入唔到呢個深層睡眠嘅狀態。咁你有乜嘢嘅 signal 會知道自己係冇進入過深層睡眠嘅狀態咧？就係咧你瞓醒嗰下咧，你就會最 feel 到噶啦。有好多人咧，有時候大家都可能試過嘅，就係一瞓醒嗰下咧，覺得成身好似俾人打過咁樣啊，或者佢成身好似咧跑咗場馬拉松咁樣啊。因為咧，如果我哋好緊張啊，又或者個人好繃緊咧，同埋個冇辦法冇進入個深層睡眠嘅時候咧，我哋一不停都係淺睡狀態咧，其實我哋嘅肌肉咧係 keep 住都係緊嘅咯，都係好 tense 嘅咯。咁你成晚都係咁樣嘅時候，到你瞓醒覺咧，你就會發覺好攰啦，個人好似攰過，好似仲攰過未瞓咁樣。咁又或者咧，就係你成晚不停咁樣發好多夢，然之後咧係又係導致到發夢唔代表瞓得唔好㗎吓，係啦，係發完夢之後你起身咧，你覺得好似冇瞓過一樣。咁呢個咧就係一啲 signal咧，你係瞓覺期間咧係冇進入過深層嘅睡眠嘅狀態啦。咁呢個咧都係屬於一個睡眠嘅問題㗎喎，係啦。咁即係唔係淨係瞓唔着先至有問題，而係你瞓咗但係瞓得唔冧咧，都會係一個問題。咁阿Yan，你係咪有啲slide 咧 show 俾大家睇下咧？我哋揾到一啲，如果瞓得唔好、瞓得唔冧，又或者瞓得個時間唔多，咁其實對個身體有乜嘢問題咧？咁呢個咧就好容易睇嘅，就係咧紅色、黃色嗰啲咧，就係你大腦活躍嘅區域，佢就會 show 咗紅色同埋黃色嘅。咁呢個咧就係叫啲人咧去做數學啊。咁如果瞓咗覺嘅人，瞓得好嘅人咧，佢做數學咧，佢哋會有諗嘢噶嘛。佢諗嘢嘅時候咧，佢就會激活咗咧，佢就 detect 到咧佢哋個大腦咧係有啲活躍嘅區域啦。咁就有啲紅色、黃色 show 咗出嚟。咁但係咧，嗰啲瞓得唔好嘅人咧，或者係中間係咁醒嘅人咧，即係瞓唔到覺嘅人咧，sleep deprived 咧就係瞓得睡眠被剝奪咗啊！即係佢可能瞓得唔好，瞓得好少啊咁樣啦。佢喺度做數學嘅時候咧，你見到佢個腦係喐唔到㗎，佢個腦係冇活躍嘅區域㗎。
咁所以咧就解釋咗點解有啲人瞓得唔好啊，長期失眠啊，長期瞓得唔冧咧，佢哋轉數會慢啲啦，反應會慢啲啦，甚至係蠢啲啦，真係會㗎。原來真係科學咧係完全解釋咗呢樣嘢咯，唔係大家嘅錯覺或者一般嘅觀念，係真係科學證實咗嘅事。瞓得唔好咧，個人係會蠢啲嘅，同埋轉數係會慢嘅。我試過咧，即係我自己嘅特徵就係，如果一唔夠瞓，你會睇得出嘅。我會唔知自己講咗啲咩嘅，即係係我調轉啊係啊晒㗎嗰啲 subject、verb、object 嗰啲，係啊。係全部咁好調轉晒。啦，可能你話啊都係一晚半晚啫，咁我之後瞓翻咪得咯咁樣。咁好啦，咁我哋又睇下咧，如果有一啲人咧係長期都冇辦法進入到深層睡眠嘅時候咧，咁又有咩影響咧？咁呢個咧就係同大家講咧，唔夠瞓嘅人咧，佢係個腦會萎縮㗎，係啊。如果長期唔夠瞓咧，佢直頭咧係測到佢哋個腦咧係縮水啊，係啊。咁呢個就所以瞓覺好緊要啦。即係而家話咁跟住我哋再睇啲阿茲海默症啊、腦退化，好似都關腦退化，咗。係係啊，話如果你絕對瞓得唔好咧，都好大部分絕對有呢一個係啊。咯。咁頭先我補充翻少少你講咧，我啱啱睇咗個新聞啊，上個禮拜到啊，新鮮滾熱辣，嗯佢直頭可以係咪新聞？我唔記得咗邊度睇。總之我睇咗一樣咁嘅嘢啦。研究指出咧，原來我哋學嘢嘅時候咧，你知而家啲片好犀利噶嘛，即係啲醫學上面嘅研究啊，或者照到啲嘢出嚟好犀利噶嘛。佢發現啲神經線係可以塑造嘅喎，神經可塑性啊嘛，講咗好多年㗎啦，我哋嘅神係啊係啊係經可以塑啊係啊係啊。造㗎嘛。咁佢直頭係而家發現咧，啲人學習緊嘅時候咧，其實啲神經線係會生出嚟嘅，即係嗯有我哋嘅學習咧，係原來真係可以標咗一啲嘅神經線出嚟，拎 up 咗喺我哋個腦度。咁即係話，如果你頭先嗰個我哋嘅Dr. Ollie 嘅研究啦，佢發布啦，佢話其實就係人咧。如果你唔夠瞓咧，就係 Cherry 頭先講嗰種啦。原來個腦係 function 唔到，你冇呢個神經可塑性嘅呢個機率咧，就會減低咗好多咯。相信嗯。好啦，同埋佢呢個係直頭 show 咗 shrinking of 個腦咯，係啊，個嗯腦縮水啊，講佢。如果唔夠瞓嘅人。係啊，咁所以亦都亦都有研究報告咧，係 prove 咗同呢個腦退化症係係有關係啦。好。跟住你想我 show 咩嘢？跟住咧，我想同大家講咧，我哋點解要瞓得冧啊？瞓得冧有乜咁緊要啊？嗯，係啦，呢個咧，哇，犀利啦！原來咧，呢個就係又係近呢2年嘅最新嘅研究報告嚟嘅，就係咧講話原來我哋瞓覺咧，喺我哋通常瞓覺係有 cycle 啊嘛，由淺睡狀態到入深睡狀態，又去翻淺睡狀態，又去深睡狀態，一晚大概有3、4個咁嘅 cycle 噶嘛。佢話咧，你落到去深睡狀態咧，呢一個位咧係好緊要嘅，因為喺呢一個狀態之下咧，我哋個腦咧，係會進行一個排毒咁樣嘅過程㗎。咁佢哋研究咧就發現咧，我哋個腦咧，好似我哋個身體咁，我諗大家都有聽過淋巴系統啦。我哋有淋巴系統幫我哋排毒㗎嘛，係咪？咁原來我哋個腦咧有另外一個 separate 嘅淋巴系統㗎喎，咁我哋就叫做腦淋巴系統啦。咁呢個腦淋巴系統咧平時就唔運作嘅，佢係專係幫你洗走啲垃圾嘅，係啦，即係好似電腦咁樣清 cache 咁樣咧。咁佢平時唔運作嘅，暴露佢咗年齡為啦。而家唔係咁講嘅咧，我都唔知喎。而家唔係講清 cash 嘅咩？我唔介意㗎，我如果大家你明想知我幾多歲，明佢樣似我絕對28啫可以嘛。話俾你聽。係啊，但係我就係48啦，其實。咁啦，咁咧，呢個腦淋巴系統咧，平時係唔運作嘅，唯一佢運作嘅時間咧，就係當人體進入到深睡狀態嗰個狀態嘅時候咧，先至會 trigger 到佢去噴一啲嘢落去個腦嗰度咧，去清洗我哋個腦，洗走嗰啲 brain wash 佢哋嗰啲waste 啊，就係廢物啦，就會沖走個腦裡面嗰啲廢物，就係排走佢。咁呢個係只係會喺深睡狀態去進行嘅咯。好咁所以咧， amazing。又解釋咗點解瞓得冧咁緊要啦。咁你個腦，你諗下啦，你長期都唔瞓得冧嘅話，你長期都做唔到呢個排毒，咁你咪好多垃圾塞住喺個腦度咯。我哋細個咪有句説話咧，咩頭大冇腦，腦大生草嘅。
咁你嗰啲垃圾塞住晒喺個腦度，咁你又會記性又差啦，個腦又轉唔到啦，跟住又冇學習能力啦，跟住你工作能力咪降低咯，跟住你成個人個生活質素咪降低咯，咁好緊要噶咯，我覺得呢其實。啲咧，其實大家都唔 care 嘅，因為佢哋都知，但係照樣打機唔瞓覺啊嘛。但係咧呢張 slide 咧，佢哋就會即刻乜會咁㗎？咁佢哋即刻會瞓覺啊。哦，都係啊，sleep 係夠，and body weight。呢個係對我嚟嗯，講最有動力嘅瞓覺㗎。冇錯，係係啊，啊，所以每個人都會有唔同嘅 trigger 到嗯，你知道呢樣嘢咁緊要啊，係啊。係好緊要。咁我哋我就好驚自己蠢嘅，即係所以咧我又發覺啊，我一定要瞓好啲啦，因為我要保持精靈啊，咁樣。係 OK，係啊，我哋停嘅呢個 PowerPoint。嗯。同埋我又想講，仲有一個好得意嘅喎，就係咧，有啲人話啊，我今晚瞓通一晚半晚頂，或者今晚瞓得唔好，唔緊要，我聽晚瞓翻，我後晚瞓翻，我放假瞓翻，咁啊得啦。咁但係原來咧又有科學研究報告咧話俾你知咧，你就太天真啦，原來係唔得㗎咯。原來咧呢一個腦淋巴排毒呢樣嘢咧，你之後瞓翻深層，佢係做到嗰一日嘅腦淋巴排毒。但係不能夠彌補你之前冇做嘅腦淋巴排毒嘅咯，係係啊，冇錯。咁所以就係唔好諗住我之後瞓翻就得啦。咁所以哦，咧就係我收到個信息咧，就係其實我哋每一晚嘅睡眠都咁緊要，係我哋要愛惜自己個身體啦，我哋就要愛惜自己每一晚瞓覺嘅時間啦。嗯，個細胞冇咗就係冇咗咯，個腦細冇咗就係冇咗，你個腦嗰啲垃圾唔清就係唔清，你只會越嚟越塞，越嚟越塞咁樣咯。同埋個腦咧係啊，傷害咗就傷害咗，你要去 recover 翻個腦咧，其實係你要 put 更多嘅 effort 去處理咯。嗯，係啊，咁點算啊？有咩可以做啊？Yan？就係揾 係啊，最 Shelby 同簡單嘅 Ian，先啦，你講句最簡單嚇咩話？就係揾 Shelby 同阿 Yan 啊。係嗱，我覺得咧，我哋講啲啦，係嗱，我啊，哋咩都講啲啦。有一啲嗯咧，即係可能有啲未用精油，又或者未開始飲零下紅啊嘛。咁我哋講啲你日常坊間都可以做到嘅嘢先啦。我覺得咧係浸腳咧係非常之好嘅，即係浸腳一個禮拜浸翻2、3次，等個血液循環好啲啦。咁如果你想再高級啲嘅，你就加啲鎂鹽落去啦，因為鎂可以幫助我哋放鬆啊、肌肉放鬆啊、疲勞放鬆啊，都好有效噶。有好多人咧可能就咁嗯浸腳都已經得嘅。咁但係如果你不嬲其實都有浸開腳㗎啦，或者我有去按開腳，但係我都未盡呢個即係未如意喎個結果，咁你就可以喺浸腳嘅過程之中加入一啲咧可以放鬆嘅精油啦。最簡單最簡單，而家個個都知我最愛嘅精油係薰衣草。即係我以前唔係最愛薰衣草，我梗係中意玫瑰啦，玫瑰貴咁多，點會中意支薰衣草㗎？但係而家唔係喎，原來令到我80幾% 嘅咳冇咗係薰衣草喎，哇，so amazing 咁樣，跟住仲要係好眼瞓，用完薰衣草。咁如果你係初入門版，我教你個初入門版先啦。咁我嗰個咧係直接快當嘅簡單方便版嚟嘅，咁啊你未必會做嘅，你啱啱入嚟，因為你未知精油係咩嚟啊嘛。咁你可以用住呢個先嘅。咁嗰個方法咧就係你將5至10滴嘅薰衣草啦，或者一啲複方嘅油含有薰衣草。不過咧，我要 warn 大家，真係講真，唔係所有嘅精油咧喺街買到嗰啲同 Young Living 嘅 Citizen 嘅薰衣草係一樣嘅，因為咧其實好多市面上咧，你以為係薰衣草，點知啲人話俾我聽，哇唔得㗎喎，越用越精神㗎喎薰衣草。點解咧？因為佢個 label 就係寫薰衣草啊嘛。咁但係薰衣草有好多唔同嘅種㗎嘛。好多唔同嘅種類噶嘛，咁菜心都有咩北京菜心啊，咩元朗菜心啊，唔同種噶嘛，其實佢哋個樣都唔同噶嘛，咁有少少唔同。咁其實精油嘅植物都係一樣，薰衣草咧都係好似係咁。薰衣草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薰衣草。咁如果咁啱你買咗嗰個薰衣草咧，原來係消毒殺菌嘅，同埋係提升你嘅 energy 嘅，嗰個叫醒目薰衣草，個名都好醒目啦，你點會瞓到啫？你咁醒目買到去，咁梗係好醒目啦，夜晚都。咁所以就瞓唔到㗎啦。醒目，如果你用錯咗醒目薰衣草，就唔好計佢會唔會加咗啲咩 chemical 落去啊，或者乜嘢。你加咗嗰啲係更加，如果係人造香精，佢只係扮 AI 人喺你隔離，但係唔係你老公嚟嘅咯，嗰個係完全唔一樣嘅咯，瞓喺你隔離嗰個，嗰個係 AI，唔係大人咁樣。咁薰衣草都係一樣啦。你如果係是但去揀咗一隻薰衣草咧，有機會係揀咗瑞芳薰衣草啊，或者係揀咗一啲醒目薰衣草啊。咁可能呢啲係即係幫你消毒啊、殺菌啊咁樣咯。咁你就唔係可以有一個好高嘅，即係嗰個好高嘅芳樟醇，可以令到你可以 smooth 啦，嗰個人可以 calm down 啦。咁咧，我而家講緊嘅係 Young Living 嘅薰衣草。
咁如果你入門版咧，我就會建議你咧滴落個枕頭度，滴落個枕頭兩滴左邊，因為你會咁樣碌噶嘛。我唔係，我咁樣瞓嘅，咁你滴喺你張被度啦，或者你個心口啦。咁打落擴香機得唔得啊？擴香機非常之好，如果你有嘅話，咁我係超級咧係中意擴香嘅。我公司有5部擴香機，我一翻工就會點晒唔同嘅擴香機，同埋我會根據全日嘅客人嘅需要咧去調校我嘅擴香裏邊係用咩油嘅咁樣咯。咁佢有咩需要咧，我就放唔同嘅位置，就放佢哋要嘅嘢嘅咁樣。咁我就即係好中意，同埋我覺得好支持擴香，因為擴香第一就可以令到我哋嘅空氣咧。可以，我唔知你哋有冇做過個實驗啦，就係揾一滴檸檬嘅精油，記住又係 Young Living 嘅精油喎，檸檬嘅精油滴落一嚿大家都唔喜歡、唔受歡迎嘅發泡膠嗰度，咁你知唔知會發生咩事咧？有個孔係凹咗，係咪啊？係有個孔咯，凹咗落去咯。佢直頭係係 break down 咗佢，佢直頭係，如果你滴多啲咧，係可以冇晒去咗邊咧？我唔知嗰啲嘢。總之咧，咁檸檬精油嘅淨係講呢隻檸檬精油嘅特徵咧，就係幫我哋咧可以break down，即係破壞嗰個 chemical 嘅結構啊，即係一啲有害有毒物質嘅結構。但係你試下用個檸檬精油咧，滴落隻手度啦，咁樣滴落去咧，你隻手唔會有個窿噶，唔會穿窿，因為我哋係一個好嘅嘢嚟噶嘛，美好噶嘛，我哋係非常之美好，我哋唔係一啲有害化學物質嚟噶嘛，所以我哋係隻手係冇事噶喎。咁點解我咁覺得係需要你？如果係有睡眠障礙或者有啲其他嘅嘢咧，尤其是個同個腦有關嘅，或者呼吸道有關嘅，我係會一定介紹別人啦，或者介紹啲朋友啦、客人啦、同學仔啦，一定要開擴香機。因為擴香係最快咧，係透過我哋鼻孔嘅嗅球直達去我哋個腦度嘅。咁所以你問得好，我覺得係好需要擴香。但係如果你係新手，你暫時都未有嘅或者買咗個擴香機未翻嚟嘅，咁咧你就可以滴喺枕頭咯。不過 Young Living 都快㗎，你買咧或者係上網一撳咧，我哋登記過上網戶口咧，其實我哋香港我唔知加拿大要幾耐，香港試過咧今日登記聽日送㗎，好多時都係㗎，快到啊！唔知係咪快隊嚟嘅呢條？咁我哋就算自己 order 嘢咧，好似2-3日就已經到㗎啦，即係撳掣起喎，即係我夜晚撳掣，隔一日就頭先我就有嘢就送咗嚟咯，咁樣，咁係好快。咁呢啲係簡單嘅，咁或者係Young Living 嘅薰衣草咧，可以直接搽呢啲位嘅，搽呢啲位。咁你可以用薰衣草啦。咁除咗薰衣草之後咧，我覺得 cedarwood 都好好嘅。cedarwood 咧價錢親民啦，搽嘅時候又唔會太結啦。咁然後咧個香味咧都係木味咁樣咧，其實大家都會好中意，甚至乎隔離嘅人都會好中意呢個味，會覺得你好柔和啊，好和善啊，咁咧就可以直接咁樣搽落隻手度啦，直接咁樣揞住個額頭啦，揞住個耳仔啦，揞住後邊啦，咁呢啲就係好簡單版嘅一個做法咯。咁亦都可以咧加落去美鹽度啦。撈勻晒啲美鹽啦，然後每次大概5至10滴，我嗰陣腳可以多啲嘅，10至15滴都得嘅。你揀薰衣草啊、cedarwood 啦，滴落去啊，甚至乎有啲複方油你好中意嘅，譬如我哋好多人好中意嘅 Stress Away 啦，Stress Away 咧真係大人中意、小朋友又中意，同埋好香噶。你都可以咧滴落去嗰個鹽度啦，跟住揾啲熱水咧，用咗啲鹽先，用咗啲Epsom salt 先，即係嗰啲瀉鹽啦，有啲人叫，或者瀉鹽入邊有鎂啦。咁有啲人叫美鹽啦，咩都好啦，總之唔食得㗎啦嗰啲鹽，跟住溶咗之後咧，就直接倒落去個浴缸或者倒落去個浸腳盆度咧，咁嗰啲鹽就會索晒啲油，嗰啲油就會黐邊，咁黐邊都唔緊要嘅，咁就佢撩下佢咯，你撩晒落你自己隻腳度咯。咁呢啲咧係好好瞓，同埋咧要記住咧就係呢個唔係藥，呢個係天然嘅嘢，就唔好諗住瞓嘅時候先搽咯。你最好瞓之前嘅1-2個鐘就開始預備自己熄燈。預備自己啦，咁我諗光線 hygiene 嗰啲，係啊，我都想講下呢個光線係啊，hygiene，好好多人簡單啫。但係你講其實咧，我諗大家可能聽過啦，但係做到嘅人係好少。就係瞓覺之前，起碼半個鐘，你唔好睇手機，係咪好難做到啊？係咪廢話？其實我講咗。唔係嘅，不過我哋但係我想講咧，我相信聽緊嘅人係有嗱，你用話係唔係啊？㗎。嗱，你話我而家問聽緊嘅人咧，你哋係咪都知啊？不過你做唔到啫嘛。係啊，係啦，係啦，但我都要好明白㗎，我都未講，必做。因為我試過真係去實行呢一樣嘢咧，係真係容易啲瞓着嘅。咁如果你都咩方法都試勻啦，咁你都唔爭再試埋呢一個咯。我就覺得呢個因為肯定係㗎，因為藍光係刺激到我哋個腦係會活躍啲。點解你個腦不停咁樣諗嘢，你停唔到啊？其實可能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嗰啲藍光㗎。
咁有咩方法？咁唔睇手機做咩啊？咁頭先阿 Yan 講嗰啲睡前儀式其實好好喎，你咪去攞啲精油出嚟 set up 個擴香機咯。其實你其實話緊俾自己個潛意識聽啊，我而家要瞓覺㗎啦，我而家做緊啲嘢咧係預備瞓覺㗎啦。其實就係好得意嘅，就好似咧我哋以前湊 BB 咁樣咧，都有睡前儀式㗎嘛。啊嗱，瞓覺啦，我哋首先就幫佢熄咗燈佢，然後咧就放佢喺度，就幫佢換片，跟住再幫佢按摩，然之後咧就唔知唱首歌，跟住就擺佢落去，你就日日都係咁樣咧，就呢個睡前儀式咧，就係當你個 BB 咧，佢就會 train 咗佢潛意識啦，就係佢當你做呢樣嘢嘅時候咧，佢就知道哦係會要瞓覺啦，咁佢就開始安靜落嚟瞓覺。其實大人都係咁噶，我哋建立一個好嘅睡前儀式就好好啦。咁我覺得我哋有精油咧，我哋用精油作為自己嘅睡前儀式咧，就係超級 very good 咯。咁當然你話浸腳啊嗰啲梗係好好啦，係咪？咁嗱，如果你真係唔夠時間嘅，或者哎呀我已經要瞓㗎啦，咁啊，咁點啊？好，你熄咗盞燈，第一唔好咁光先，嗰個房。第二擺埋個手機，唔好睇啦，係呢熄啲好簡校好個單。鬧鐘就唔嗯，好睇啦。跟住咧攞啲精油出嚟 set up 個 diffuser，咁你已經三樣嘢啦喎。其實你已經三個 signal 話俾個身體聽，個潛意識知道係時候瞓覺啦。跟住之後你再攞啲精油，最簡單，你頭先可以搽呢啲位啊，香香咁樣啦。咁咧再唔係咧，搽腳板底都好好噶，我發覺搽腳嗯，板底都好好瞓噶。搽晒啲係啊，我腳趾，啱啱用精油嗰嗰啲腳陣時咧，趾板佢就係腦咯，哦係啊，咁同埋同埋嗰個腳趾公咯，腳趾公又可以捽側邊。下個腳趾公啊，個腦。你譬如用薰衣草啊，用雪松啊、司道活啊、岩蘭草啊，仲有咩 sandalwood 都得㗎，就係檀香啊，你用下都花係對啊，用下 Avala 又得 Triflu 啊，，Tranquil 又得，係啊係啦，，Triflu 啊。其實 Peace and Calming 又其實 得 Triflu 真係瞓得好，Stress 快嘅喎，搽 Away 完一個圈咧又得，我就暈熄機咁低咗。樣係嘛？熄係啊，我機，半個鐘頭就要，唉唔得啦，我唔講你瞓覺。咁你就捽下個腳趾公，捽埋隻腳板咁樣，跟住就冚被，咁就瞓覺你講起咁咯，係啊，光咧，嗰個手機光咧，就我就諗到一個延伸就係預備一條咧紗巾啊，預備一條紗巾，嗯薄嘅紗巾啊，唔知鋪薄得唔得咧？不過我通常用毛巾仔嘅，因為咧我哋發嗯現咧，其實加拿大可能好啲，真係即係黑就黑。我哋香港咧，嗯其實你會發現咧，就算你熄晒燈咧，其實唔會好黑嘅。出邊好多街燈好光啊，其實整個城市周圍都好嗯光，好多廣告牌。嗰啲地盤嗯夜晚啲燈又唔會熄嘅咁樣，橙到你咧不得了嘅。落晒窗，除非嗰啲好勁嗰啲窗簾啦，好少人間屋咧真係可以好黑咁樣瞓覺。咁你安全感嘅問題啦，你唔想整到太黑啦間屋，你可以預備一條毛巾咧，我用紙巾代替啦。你咧唔係淨係揞住隻眼啊，係要揞住成個額頭喎。因為呢個腦咧好個前額葉嘅松果體咧，其實都幾吸光。一有光咧，其實佢好 sensitive。一有光咧，其實佢就唔做褪黑激素咯。可能佢分泌呢個褪黑激素嘅荷爾蒙就會少咗。一少咗咧，你就會影響你瞓覺睡眠嘅深層睡眠嗰個質素。你都可以瞓到嘅，但係未必去到動眼嗰個 step 嗰度咧，會咁快或者係咁好啊。未必可能完善到成個瞓覺嘅 process 咧，起身咁樣，你未必成個 process 你都可以完成到咯。咁所以呢個毛巾仔好有用嘅，其實。係啊，你講起呢一個分泌褪黑激素啦，我又想講多一個 tips，就係咧我又睇過一啲嘅 report 咧，講咧日間嘅時候咧曬太陽，尤其是曬到呢個位同埋眼皮，係啦。咁原來咧呢一個位你曬到嘅太陽咧係會幫助你夜晚嗰陣時做褪黑激素。嗯嗯，呢個都幾啱㗎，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去留意自己，我有曬太陽嗰日，同埋我冇見過太陽嗰日咧，係瞓覺咧係差啲嘅，有係啊，曬過太陽嗰日咧即係其實係會好啲醫生啲嘅。成日都叫人嗯嚟㗎，嗰啲失眠或者抑鬱症嗰啲咧，即係判定嗯，咗你係有抑鬱狀況嗰啲咧，佢哋都會叫佢你朝頭早啊，一定要去曬太陽咁樣。係啊，你直頭咧，你眯埋隻眼咧，向住個陽光，你向住個太陽等佢曬呢個位，係曬一陣，咁就得㗎啦，唔使好耐㗎咋。即係你一路一路十至你一路行一十五分鐘。路，你可能會撲親，咁你自己就住啦。但係真係呢個位咯，係真係曬呢個位㗎咯，係啊係啊。你譬如你好光嗰陣，你眯埋眼咧，你會見到紅色㗎嘛，咁就啱㗎啦，即係曬緊個眼皮啦。係，嗯，我係好中意 佢就會 light，幫助㗎啦。係，我好中意 light therapy 啊！我20年前開始研究光㗎啦。好中意，嗯，好中意，所以我 workshop 都好多光療嘅嘢。不過最平嘅咁當然就係朝頭早嘅太陽啦。你唔想係啊
太過強烈，你就翻工嘅時候8點啊、7、8點嘅時候嗯啲好溫和嘅你啲太陽，咁我就主動嘅，我就係主動一定行係冇人行嘅。發現香港好怕嗯，太陽嘅啲女仔，我就主係動行喺太陽之中嘅，我係仲要慢慢行，我唔理，我又唔戴帽又唔擔遮咁咯，咁係一好。陣啫嘛，你唔係曬幾粒鐘，係咯，哦，因為又係廣告咯，大家嘅廣告係咯，係即係唔好曬太陽啊，會有斑啊，大家都緊張。其實有斑咧，好大部分係因為真係你個肝，唔係個太陽。反而個太陽係幫你咧。嗱，當然你唔好曬傷嗯自己甩曬皮啦。咁我都冇事，咁應該大家都冇嘢嘅。我都成日曬太陽。嗯。所以曬太陽好啦，咁我哋不如又講少少急救方法啦。如果真係瞓唔到啦，咁我講下我自己以前會用點樣其實而家都係。不過我以前咧我就我點樣講咧？係因為我而家轉咗用一個新嘅令到我瞓覺瞓得深層嘅產品。咁但係 嗯 before 有呢個產品之前咧，我係用有褪黑激素嘅產品幫自己嘅。咁嗯，咧，呢個咧我就叫做熄機嘅方法啦。咁即係我咧碌到咁上下，喂，而家瞓唔到啊！我再碌落去我都係瞓唔到啦，覺得。咁咧我就會食一粒 Emu Pro，係啦。咁 Emu Pro 咧其實佢係一個咀嚼片嚟嘅。咁我覺得幾好味嘅，好似啲士多啤梨味咁樣係啦。咁但係食完要刷牙㗎，我想講係啊，因為會黐住晒牙㗎咯，係啊。咁但係咧係有效嘅。我通常食完之後咧，半個鐘之內咧我就有睡意㗎啦。咁我就會瞓得着㗎啦。咁所以咧，我譬如我要搭長途機啊，要調時差嘅話咧，我通常喺飛機上面咧，我就會跟當地嘅時間嘅夜晚瞓覺嘅時間咧，我就食 Emu Pro 嚟瞓覺。咁所以呢個係一定係有反應嘅，即係因為佢裡面係有褪黑激素。咁但係褪黑激素佢係個來源係來自啲菇類啊、靈芝啊、菇啊嗰啲嘅，咁所以都係天然嘅褪黑激素啦。咁呢個就係我就即係一食咗半個鐘，咁我就瞓覺。咁我以前就用呢個方法嘅。咁咧，但係咧，我最近咧就舊年開始咧，我就因為 Young Living 咧就出咗一個係幫助瞓覺瞓得冧啲嘅 supplement 啊。咁我就開始咧我有少少想真係唔使靠呢啲咁樣嘅即時熄機嘅產品啊。我係想我自己瞓得到，我想我成個瞓覺嘅 cycle 咧調理好啊。因為頭先啱啱講過 adrenal fatigue 咧，其實係會有惡性循環嘅，你係會不停 loop 㗎。即係你嗰晚你食咗瞓咗咧，但係到第二晚可能10點又好精神㗎咯喎。咁你到第二晚你又要食㗎咯喎，咁你就變咗依賴咗嗰個褪黑激素咯。嗯咁我想要做嘅嘢咧就係真係可以自己瞓着，然之後瞓得冧嘅。咁嗯同埋咧，再加上呢一個叫 Deep Night Essence 呢一個supplement 咧，佢係研究出嚟咧係講明咧係專係俾我哋長期服用㗎。即係話佢裡面因為冇褪黑激素，亦都冇任何唔適合長期食嘅嘢，所以咧佢係長期食都冇問題嘅呢一個 supplement，長期食仲好添，因為你每晚都會瞓得好好。咁好啦，咁我咧就食呢一個。我其實咧就同一時間咧係加埋另一隻 supplement 叫做 Super Magnesium，一陣間再 show 啦，我哋可以講到呢個先，係呢兩個。咁我係一齊食嘅，每晚咧我就每樣食2粒咁樣。咁我覺得咧但係咧有個tips 咧，就係唔好瞓覺嗰刻先去食。我發覺咧係瞓覺之前2個鐘食咧個效果係最好嘅，因為咧你瞓覺之前，譬如你諗住11點瞓着嘅，咁你就9點鐘去食。咁咧，你呢2個鐘咧，你就會發覺個人咧開始 chill 啊，個人咧開始輕啲啊，個人係咁，同埋咧會冇咁多嘢諗嘅喎。係啊，呢個係第一個神奇位啦，我覺得對我嚟講。嗯咁跟住咧開始到你瞓覺咧就容易啲瞓着啦，因為你個腦冇咁多嘢諗啊，因為佢已經其實 Super Magnesium 同埋啲 Night Essence 咧已經幫助你個人放鬆咗啦。咁個腦咧亦都係減慢咗個活躍度啦。咁跟住你咪容易啲自己瞓着咯。So that 我就唔使食褪黑激素都瞓着到啦。咁然之後咧，到瞓醒覺咧，我就有第二個wow moment 啦。就我發覺瞓醒嘅時候咧，我覺得好似瞓咗 double 咁耐啊。因為平時瞓完覺咧，個起身嗰下咧都有啲掙扎啊，有啲攰啊，又都好眼瞓咁樣噶嘛。咁但係呢個咧瞓醒覺咧係覺得精神嘅，覺得舒服噶嗰個感覺。咁我就憑呢個感覺咧，我就覺得自己係
瞓冧咗啦，因為我係達到去得到深層睡眠嘅狀態，所以我個人休息得好咗咯。So that 我醒覺嘅時候係覺得精神咗，同埋個人係舒服啲咯。係啊，咁所嗯以咧呢兩個咧，我而家就好中意呢兩個產品咯。咁我老公都試過。我有一次咧，因為我有時會即係執一堆 supplement 嗌佢食咁噶嘛。咁我有一晚咧，咁我執咗一堆 supplement 啦，我攞個豉油碟就裝住嗰啲 supplement，跟住咧我就擺咗兩粒Deep Night Essence，又擺咗兩粒Super Magnesium，跟住我成碟咁樣，我你食啦，跟住佢就食咗咯喎。跟住咧，我第二日咧就問佢啊，你尋晚瞓得好唔好啊？跟住話好好啊，瞓得好好。跟住我就喺度笑啦，跟住佢話：哇，你俾咗啲咩我啊？尋晚，跟住我話因為我尋日俾你食嗰啲加咗料啊，我就話俾佢知係食呢兩個 supplement，咁所以咧佢而家都會自己攞嚟食啦。因為其實帶出咧，有好多人就好似我咁樣，其實我冇啊，我冇睡眠嘅狀況㗎，即係嗰啲困擾㗎。冇話瞓唔着係咪啊？即係啦，係冇話瞓唔着，一瞓就瞓得我五着。分鐘都就瞓到啦。咁但係其實都可以用嘅，因為有時你瞓得到咧，唔代表你真係瞓得好嘛。瞓得冧係啦，唔代表你係瞓得好啊，直頭，即係唔代表嗯你整個過程可以幫你大腦排毒。咁好嗯明顯咧，就係其實咧嗰陣時我哋讀晒咧都有講到睡眠其中一課咧，其實都好大嘅 topic，即係好重要嘅 topic 嚟嘅。因為原來瞓覺係幫我哋好多下意識嘅嘢啊、記憶排列啊等等所有嘅嘢啦。咁原來正常咧，如果啲人起身咧，仲好清楚自己嗱，除非你做緊一啲情緒嘅治療啦。如果唔係一般，我講一般嘅情況，如果你一般嘅情況，你起身，你仲好清晰記得自己發過咩夢啊，同埋發好多夢啊，你會講呢句嘢咧，九成咧，你個睡眠嘅 cycle 咧，其實睡眠有 cycle 噶嘛。個最尾嘅 cycle 其實就係幫你慢慢自己，你完成咗個深層睡眠。個深層睡眠嗰下咧，就係你自己喺度排緊你嘅記憶，同埋排緊你下意識嘅嘢嘅。咁你嗰啲就係我哋所謂嘅發夢咯。咁發夢之後咧，其實就有一個咧準備起身嘅 stage 嘅。咁呢個準備起身嘅 stage 咧，完全完成咗咧，其實你唔會有呢一段嘅記憶嘅，之前嗰段正常啊。哦你就應該慢慢，你就係起身嘅時候，慢慢就會漸漸唔記得㗎啦。就甚至乎有啲係起身已經唔記得咗自己，然後我冇啊，冇發夢啊。其實冇發夢嗰啲人咧，其實佢係唔知道自己係發咗夢，因為其實每一晚每個人都會發夢。但係咧，如果話我冇發夢嗰啲人咧，其實個睡眠質素應該係好過咧成日話發夢嗰啲人嘅。你可以留意下咯。咁呢個係一啲心理學家都研究咗好多年嘅哦，呢個結論㗎咯。其實，你講到呢樣嘢咧，我諗起咧，我查呢個 Freedom Collection 啊。嗯，咁大家知唔知有一套油咧叫做 Freedom Collection？咁佢就有兩盒嘢嘅，第一盒咧就係叫 Freedom Sleep，咁就係頭30日搽嘅。咁第二盒咧就叫做 Freedom Release，咁就係之後嗰30日搽嘅，咁就一搽60日嘅。咁咧我自己就好中意搽 Freedom Sleep 嘅，即係我一做就做60日啦。咁但係我每一次搽 Freedom Sleep 嗰30日咧，我都好有感受嘅。係啊，我好記得咧，我第一轉搽呢個 Freedom Collection 嘅時候咧，我頭30日咧係不停咁發夢，我係咧幾乎每一晚可以寫翻啲夢出嚟啊， Me 每一 too，晚。me too。 OK，咁跟住好啦，我第一次做嗰陣係幾年點前。解嘅？我喺台面有呢本嘢。咁犀利嘅，係喎，Gratitude Journal 係 Freedom 啊，Collection。我想講我最近今年，我懷疑，我唔係懷疑啊，係我都幾肯即係定。同你一樣有寫㗎。係啊，呀我喺個手機度嘅咯，我喺手機度即耶，係寫人 note 肉咁簿嘅。樣。咁咧唔緊要嘅，佢冇所謂嘅。我都有補㗎，先同你開會我都係用補寫嘅。唔會你有咁咧，咁咧，但係咧，我到今年咧，我再做 Freedom Collection 咧，我嗰下嗰個 Freedom Sleep 咧，我係冇乜發夢。係啊，我幾肯定係因為我有食我幾肯定係因為我有食 Deep Night Essence 同埋 Super Magnesium 咯。同埋人生所以我有時咧，你剝洋葱咧，你好深嗰層可能已經剝咗，即係你已經係啊，進咗去另外一個階段，即係證明係咗你之前嗰啲嘢已經 settle 咗啦喺你內心上邊。希望係啊，係啊，係啦，跟住今次再做嘅時候，可能冇瞓冇咁好好多啦。瞓咯。係啊，係因為第一套咧係幫助瞓覺嘅，actually 係啦，即係頭30日咧佢係想我哋瞓得好嘅，咁係真係瞓得好好，同埋加上連啲夢都唔記得。咁學想阿英話講齋係有發夢噶嘛，係有㗎，係每但係唔個人都會有記得咯。㗎，正常。係啊，
係啊，咁所以就即係呢個你用咗 Deep Sleep 嘅同冇用嘅分別啦，好明顯啦。係啊係啊，好正啊！我覺得你講起我又想講呢樣嘢，所以係啊，我係好回想我 Freedom Collection，我簡直係由細個小朋友一路發夢發到30幾歲啊！所以發到個場景係我結咗婚之後就冇啦，再冇結咗婚之後嗰啲發夢嗰啲嘢，係嗯。啦，咁清理咗30幾年嘅嘢咯，係，同埋好我頭先咧想講你咪話我頭先講到嗰個腎上腺疲勞咧，你咪話可以講少少啊，可以啊。方法嘅，係啊，我寫低咗提你。嗱，我今日冇圖俾你睇啦。腎上腺咧，真係喺嗰個腎嘅頂咧有個 個 adrenal，腎嘅上面係個頂係係有個。咁所有關於腎好嘅油咧，你都要搽啦。你可以噏下，例如有啲咩對個腎好啦。我哋唔好講零下紅啦，零下紅係萬能嘅，一定係對個腎好噶啦。咁最多人中意嘅就係 Juniper 啦，Juniper 係嗯補腎噶嘛，補即係杜蟲。杜蟲，同埋咧。嗯你唔使理佢係咪杜蟲嘅，你記住 Juniper 幫你去水腫咧，你就一定會記得用佢嘅。同埋佢個味咧嗯好得意嘅，好清香嘅。咁你就可以咧滴幾滴 Juniper 啦，喺隻手咧就放喺你個後邊，即係就咁放喺後邊，然之後捽下去。嗯咁有啲人中意用拳嗯頭，但係咧呢個就係補腎嘅一個方法啦。我其中有一個朋友咧，佢好細個啊，30零歲已經有呢個腎指數好高喎，即係個腎真係發炎得好緊要。發炎嗰啲，嗯哼， dry 又有事，跟住醫生就話佢呢個冇得醫嘅腎病啊，已經係即係再 worse 落去，可能個腎就慢慢會壞咯。咁佢真係用咗呢個方法啦，佢自己親口即係學咗之後就真係親身自己試啦。咁同一時間有食藥嘅，佢嗰陣時因為都太大件事啦。咁我哋初識，後尾就喺 Young Living 嗰度識咗佢啦，係我嘅 member 嘅朋友啦，其中一個。咁佢又好開明，佢又想試下。我除咗食藥，我都想試下用其他方法補下自己個腎或者幫助下自己啦。咁佢有飲零下紅，同埋有用唔同嘅精油。咁其中一樣咧就係 Juniper 啦。咁佢真係好勤力，晚晚捽個腎同埋浸腳。咁但係我哋冇呢啲嘅情況咧，唔使晚晚嘅。你記得你咪做咯。咁我想講嗰個，如果你皮質醇過高咧，咪話有 core 肌肉呢啲位嘅。咁如果你初去做 ring jobs 嘅時候咧，做按摩咧，你記住掃去邊個位咧？要掃去調轉咗添，呢度後腰係咪邊後腰？哦，由側 pat 邊 pat 哦，盤骨呢個價位一路掃係去胳肋底，要掃上胳肋底。 OK，咁你嘅手勢咧就係當你係個背脊，你望住我嗰個方向係一個背脊，即係呢個係膊頭，呢個係手，呢個。咁我而家係一個背脊嚟嘅。咁你個手勢係點做咧？我哋 ring jobs 有好多呢啲嘅手勢啦。咁你要咧係將你所有呢啲毒素咧掃去側邊啊，掃咗喺條腰度，一路掃上去，去到個胳肋底度，腋下喺個淋巴度推開，但係全部都要由輕力同埋柔力去做，幫佢減壓，同埋咧將呢個皮質醇咧呢啲我哋唔要嘅呢啲嘢咧，佢全部要抌走佢。佢做完一次咧，你會發覺佢成個背脊都會平咗噶。好明顯嘅，好明顯。咁你可以用 ring drops 嘅油去做嘅時候，順便做埋啦。如果你自己搽咧，你可以用好簡單，譬如 Celi Magic 啦、Awful Ease，你用嗰啲 Young Living 開咗嗰啲按摩油咧，超大支，用幾啲用唔晒又好抵嗰啲咧就得㗎啦。咁你想加強啲嘅，你咪可以加下呢一個 Geranium 啊，或者係加下呢一個 Geranium 即係天竺葵，或係都係補腎㗎喎，係啊係啊，全部都係補腎，同埋對女性好好嘅 Geranium，去整體上嘅荷爾蒙分泌啊，或者係你對你荷爾蒙錫自己嘅油咧，都係一啲。咁咧就可以加落去嗰個按摩油度按咯。你自己可以整定一支嘅油，隨時擺喺順便按埋胸添嘛 Geranium 冇錯㗎。其係啊，實你咁樣呢啲係啊，好好啊，係彈啲㗎個胸會。總之每個沖完涼你就做好，用一個你最方便、最自然嘅方法做就得啦。唔好特登又要，我沖完涼翻咗入房，我要抽個時間。你一抽個時間咧，你就唔會做噶啦。係啊，但係最好就係未着衫之前做。沖完涼咧，個身仲係一着咧，冇錯，佢吸收油咧係再靚啲嘅個皮膚會，同埋再容易，因為毛孔打開咗啊嘛，咁你好容易就吸到最好嘅嘢啦。
咁咯，呢啲就好方便啦。你如果你真係好懶溝嘅，你就用 Awful Ease 啦、Awful Sport 啦、師奶 Magic 啦，嗰啲完全都得啦。但係如果你想再錫自己多啲嘅，你咪揾 Awful Ease 啊，或者係揾 Re6 溝埋 Julep 同埋呢個 Geranium 咯。Geranium 咧，有啲人會覺得敏感嘅，有啲人啊，因為佢都係殺菌高㗎。呢隻係香港大學嗰時，中文大學，sorry，中文大學咧，COVID 嘅時候咧研究咧。其中一隻會對付到新冠病毒嘅油嘛，所以佢殺菌係好勁啊！一隻係 Geranium，一隻係檸檬，佢哋好簡單，研究咗2年就係研究咗呢兩樣嘢咁。係啦，我哋一早就知啦。嗱，我唔知佢係你燒咋咁啊，不過我哋一早就知啦。喂，仲有益係啊，生菌嗰個都好好笑㗎，係我覺得。啲新聞都好好笑啊！真係，唉，搞益生菌嗰個我覺得係好好笑㗎，係啊。係大家知唔知我哋講咩嘅？其實唔知佢哋佢哋走去我好快一句講俾大家聽，佢哋又係中大啊，就攞嗰啲 Covid 病人嗰啲糞便啊去驗啊，就話啊原來咧中 Covid 嘅人咧嗰啲糞便裡面咧係冇益生菌嘅喎，即係話佢哋腸裡面咧就好少益生菌啊，甚至冇啦，所以跟住咧就佢個研究咧後尾就 link up 咗個腸度唔夠益生菌嘅人咧係特別容易中 Covid 嘅咁咯。咁因為咁啦，係因為佢哋就做咗呢個實驗咁樣啦。咁跟住我哋就覺得好好笑啊！其實我哋係啊，自然療法裡面係一早就已經知道，寫咗噶啦。一早已經寫咗你條腸唔夠益生菌，你唔好話 Covid 啦，乜病都特別容易中噶啦，係啊，因其實為冇免疫力啊嘛。利益菌唔夠都係會嗱，咁呢個按摩大家都知，都明噶啦。咁啊唔知就係啊。私底下問我哋啦。啊，我係啦，頭先啱啱係講緊腎上腺疲勞嘅，咁其實我又真係去睇咗咧，有一隻精油咧係真係針對腎上腺嘅喎。咁嗯，咧，大家知唔知係咩咧？唔知啊，你彩蛋得講啦，啦，你講。就係北極光黑雲杉啊，係啊，哦，正啊！北極光黑雲杉啊，咁用法咧好似阿欣咁樣講就得㗎啦，就係搽喺後腰。咁嗯，你中意咪攞呢個嘢，咁咪鋥下去咯，唔鋥又得都得㗎，你用隻手就咁樣搽都得㗎，搽多啲北極光黑雲杉，咁又係會支援到我哋嘅腎上腺，同埋平衡翻佢嗰個分泌，咁咧你成個人咧又會覺得感覺更加良好啦，係啦，咁你再配合你自己建立翻啱嘅瞓覺嘅周期，你就唔會再日頭眼瞓，夜晚精神㗎啦。我想講咧，我試過好幾次咧，呢個北極光黑雲杉咧係救翻人哋嘅命，哇哦！翻人哋嘅屋企人嘅命，或者我自己朋友嗰種負面情緒嗰種。咁咧嗯哼。就係話說點解我會叫佢用呢隻油咧？其實咧就係因為我用 Young Living 嘅時候咧，我係特別好中意杉木，因為 Young Living 好多嗰啲咩以前有 Balsam Fir 啦、Grand Fir 啦、Idaho Blue Spruce 啊，好多杉木嘅油噶嘛，我係特別嘅好中意，因為咧黑雲杉嗰啲咧可以令你嗰個負面情緒同埋嗰種 anger 嗰種好憤鋭啊，好憤嗰啲叫咩啊，好嬲怒嗰啲咧情緒咧可以即刻 calm down 嘅。佢可以幫助嗯。我哋由呢個咁憎恨嘅感覺咧去改變嘅，即係我嗰陣時睇嗰啲研究係咁樣，所以特別對杉木咧係有一個深刻嘅印象。咁有一次咧，有個客人嘅就同我講，佢話啊，我好似我先生好似有啲唔妥啊，我好驚佢自尋短見。跟住佢嗰陣時咧就用緊我之前嗰個牌子嘅油，咁佢冇呢隻嘅。咁跟住我有啲個喎，咁嗰時我已經用緊 Yanifing，跟住我就俾咗3ml佢咯，一樽有15ml，我見佢咁嚴重死喎大佬，咁我梗係俾多啲佢啦，我俾咗3ml佢，就俾個樽仔佢，你今晚開始擴香，你滴落去擴香，今晚就開始做，咁啊，然之後咧到夜晚咧，佢就俾咗 message 我，佢話多謝你啊，多謝你啊，我老公咧好似正常翻啊，佢開始對話啦，同埋即係開始可以交流到咯，我而家冇咁驚。咁嗰個北極光黑雲杉嗰個擴香，唔單止佢受惠啦，佢嘅另一半都受惠啦。咁而家冇事嘅正常。咁另外又有一次咧，又係有一個朋友係類似有啲咁嘅情況，我驚佢出事，跟住我幫佢狂搽呢一個北極光黑雲杉咯。最後又過渡咗去願意去睇醫生同埋尋求幫助咯。即係我哋身邊咧，我呢支油咧係有好多人嘗試過，係真係救翻屋企人咯。即係我所謂嘅救，唔係佢就咩咁樣，我俾佢係喺個心理情緒上係一個好負能量好低嘅情況下，你用咧係唔知點解佢哋係好受惠同埋即刻放鬆咗，即係可以開始對話，其實就係一個進步啊！我覺得已經係啊，大家知唔知道咧？北極光黑雲杉咧係喺
大部分嘅 Young Living 嘅情緒油，幾乎全部啊，其實係即係90%嘅情緒油咧，裡面都會有北極光黑雲杉嘅。咁個原因咧，我相信就係阿 Yan 咁講啦，就係因為佢本身真係對抗嗰個負面情緒好好。咁同埋加上咧，如果你有聽過頻率，每一樣嘢都有一個頻率噶嘛，咁精油都有頻率嘅喎。北極光黑雲杉係其中一支最高頻率嘅精油嚟，係啊，所以你無論一個幾 low 嘅人咧，你俾支黑雲杉佢，你點都拉翻佢少少啩，你點都拉翻佢450啊，450嘅 Mercury Hertz，我記得好似係450。係啊係啊，400幾好高，啊，高過玫 Rose 就瑰300㗎，幾啫嘛，高係啊，過玫瑰。嗯係，喂，哼，係啊，但係睇少 Fifth 喎，Fifth 都好高㗎喎，100幾㗎喎又，真係估佢唔到喎。所以嗰個能就係量咁啦， energy 咁高。好啦，我哋今日就係嗱，我哋所以 recap，我都好中意擴香黑雲杉瞓覺㗎，冇錯冇錯。係好好瞓嘅，係啊，嗱，睡眠不足咧，唔係純粹即係皮膚差啊、眼袋啊、眼肚呢啲嘅咁簡單嘅傷害。其實睡眠不足咧係甚至乎有啲，即係我想大家即係正視下啦。如果你真係瞓唔到咧，盡量揾方法去令到自己瞓到。但係你用你嘅方法揾唔到咧，唔代表你依世都瞓唔到嘅。你揾我哋就瞓到噶啦，因為我哋見過無數嘅人係慢慢逐個裂解開咧就 OK。咁如果你真係有呢啲長期瞓唔到咧，你個生命咧或者係你嘅健康係要付出沉重嘅代價，包括你個認知能力可能會降低啦，記憶會受損啦，注意力集中唔到啦，日頭嘅時候，甚至乎有研究顯示會增加呢一個阿茲海默症嘅，即係或者腦退化嘅一啲嘅症狀啦。咁亦都會咧，唔夠瞓咧會出現一啲代謝功能嘅問題嘅喎，包括咧有增加呢個患高血壓啦、心臟病啊、中風啊等等嘅風險啦，甚至乎咧有啲人發現咧糖尿病咧都係一啲身體嘅炎症嚟㗎嘛。如果你身體咧唔能夠咧係瞓得好嘅話，即係其實瞓覺嘅時候咧，就係幫我哋做身體修復嘅，亦都係代表咧我哋以前有一段時間咪好多人都要打疫苗嘅，打完疫苗有啲人咪話會我好辛苦啊，要昏迷啊，要成啊。其實咧你身體咧就係呢一個咧，或者我病嘅時候咪要瞓覺嘅，係點解你要咁樣做咧？係因為唯有瞓覺嘅時候，你自己身體先可以 fine tune 你所有嘢，幫你 reborn 或者 fix，甚至乎係幫你T 細胞出嚟做嘢，都係關你瞓唔瞓覺、瞓唔瞓到覺事咯。如果你唔冇一個好嘅準時或者係一個好嘅優質睡眠咧，有機會你甚至乎連肝嘅排毒功能咧都會受到影響嘅。咁呢啲就有醫學嘅去support 㗎啦，已經。咁仲有就係免疫系統啦，會影響啦，又會免疫系統會受，因為你唔瞓覺個免疫系統會受損。同埋頭先 Shelby 講過，好容易感染咯，受到感染咯。因為你唔瞓覺，你嘅免疫系統唔好。我哋90% 嘅血清素係嚟自條腸啊嘛，咁10% 先係嚟自個腦啊嘛。咁你就算點樣擴香都好，你唔瞓覺，你條腸唔好。咁講到腸就一定要講零下紅啦，要講益生菌啦，因為最簡單可以建立我哋牆壁嘅細胞健康同整全性，唔好俾啲病毒或者有啲垃圾入侵我哋血液嘅咧，透過血液入侵我哋身體嘅咧，係一定係關腸屏障事啊嘛。咁呢個腸屏上最簡單就係九幾多糖啦，只要你每日吸收30個 gram 嘅九幾多糖，你就可以建立呢一個嘅靚仔嘅牆壁啦咁樣。咁跟住就係，如果你瞓得唔好咧，有心理上邊嘅問題啦，即係心理狀況、心理健康嘅狀況會出現啦，例如憂鬱啊、焦慮啊、情緒激動啊，好容易鬧人啊，好容易發敏症啊。咁咧亦都係咧，原來咧你唔夠瞓嘅時候、疲倦嘅時候咧，原來會影響我哋嘅危難性嘅判斷能力嘅喎。即係突然間有啲嘢突然間發生咗，原來你足夠睡眠咧就真係救你一命，你會做啱決定。嗰個反應啊，個反應會可以幫到你脫險嘅喎，亦都有啲研究係咁。所以咧，睡眠咧係好重要，唔好諗。同埋咧，再帶出就係我哋今日講咗成日㗎啦。你瞓到唔代表你瞓得好，你瞓得長時間唔代表你真係瞓得好。咁你發夢又唔代表你瞓得唔好啦。咁但係通常發夢就係代表你瞓得唔好咯。不過如果你做緊一啲下意識嘅處理嘅時候，有機會係咁嘅。但係如果正常嘅情況下，如果你日日都記得自己發緊咩夢咧，即係話你睡眠嗰個 stage 係一個循環嗰個 stage，你係冇一晚係 complete 到你自己能夠完成到。一晚咧個 cycle 咧，瞓覺嘅 cycle 咧可以有2個至3個。咁通常3、4個鐘就一個，或者2、3個，視乎你個人嘅習慣啦。咁通常都3個鐘頭一個啦咁樣。
或者3、4個鐘，或者2、3個鐘，每個人都唔一樣。但係如果你每一個 cycle 你都係唔能夠去到最尾個 stage 咧，你就起咗身咧，咁你就永遠都係瞓唔到。譬如屙夜尿啦、扎醒啦、呼吸唔到啦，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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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呢啲咧都係證明咗咧你將來咧好有機會咧，唔可以話證明嘅，因為未係事實。不過有機會啦，有機會咧，你會趨向咧我頭先以上講嘅一啲身體嘅傷害或者一啲故障咯。咁所以真係勸大家好好調理好你嘅運用一啲天然嘅嘢去調理好你自己嘅身體咧，俾自己瞓得好啲，咁就係最好嘅美容方法，最好嘅培養自己嘅健康養生嘅方法啦。我哋咧最後咧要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咧一個最簡單、最簡單、最簡單嘅方法，只要你每日做咧，你每一日咧就可以瞓多21分鐘，你等我一陣起碼係咪啊？係啊，呢個係好重要研究又係 approve 咗 clinical proof 噶啦，即係係臨床實驗證實係啊，咗噶啦。只要你咁樣。喂，但係我 show 咗之前咧，要話俾大家聽點解瞓多21分鐘咁重要喎？咁因為有一班科學家去研究咧，其實攞 A 同攞 B 嘅學生係爭咩啊？爭15分鐘嘅睡眠質素。哇！即係你唔使讀咁多嘢啊！阿 Doctor Ori 就又話你唔使又點啊，咚咚咚咚咚咚，而家咧咪要逼佢補習啊，點點點又要佢記好多生字啊。原來咁簡單，你搞掂你嘅小朋友或者你自己嘅 performance，如果你想個 performance 自己好啲，任何嘅表現，任何啊，即係我講好多嘅表現㗎，男士嘅表現啦，女士嘅魅力表現啦，哇！係啊，做嘢嘅表現啦，你個老細覺得你有冇 smart 啦，你係冇大腦翻工啦。學生嘅咧就係你自己留唔留心到上堂啦，專唔專注到啦，可唔可以坐得定啦？人哋講嘢嗱，其實好多人咧，我發現咧，未飲零下紅之前咧，包括我自己都係，我唔聽人講嘢。唔係我想唔聽人講嘢，係我聽唔到人講嘢，自己唔知。即腦塞咗，係譬如 Shelby 一路講嘢，我就一路講嘢咯。你有你講，我有我講咯。跟住我聽唔到你講嘢嘅完全。咁我發覺好多人都係咁噶，同埋重複嘅啲句子。咁原來係個腦咧出現咗一啲 function 嘅問題，係唔得帶氧能力唔夠高。咁呢啲我哋遲啲再講啦。咁我發現飲咗零下紅咧，好多人咧都係開始識聽人講嘢，同埋佢哋識得安靜，同埋識得諗嘢咯。即係唔係佢以前唔識同埋聽得入腦咯，同 process 到人哋講嘅嘢咯，嗰啲人都好叻係嘛？嘅喎，其實都好叻嘅喎本身。係，不過就係真係太好緊張咁樣咯。但係飲咗零下紅之後咧，我一個最極端啦，有個 case 咧就係一個媽媽話俾我聽，早啲飲啦。佢個女嗰時好似啱啱6年班中一咁上下啦。佢話自從阿女出咗世之後，佢冇一日係唔發脾氣。阿女冇一日係唔發脾氣，但係當飲咗零下紅之後，我個女冇發過脾氣，仲識得笑。佢淨係飲零下紅啫嘛，改變咗成個家庭。佢話早啲飲啦，總之咁咯。咁阿 Doctor Oily 咧就好重要，就係帶出咧就係發現啲科學家研究咧，攞 A 同攞 B 嘅學生爭15分鐘瞓覺，但係講緊嗰15分鐘一定係睡眠質素好㗎，唔係 hea 住咁樣瞓嗰啲，或者發噩夢咁樣瞓，係15分鐘咋，15分鐘咧就可以咁樣啦。咁我而家咧俾大家睇咧，你覺得真係超 amazing。如果你主要針對嚟瞓覺咧，就係呢個情況。只要你係啦，係啊，嗱，真係佢講噶啦，唔係我講噶，Doctor Oily 講呢張 slide 係佢嘅。咁咧，只要你瞓到，只要你有一日飲足夠嘅零下紅嘅份量啦，你自己嘅份量啦，咁你就可以每日咧可以多21分鐘噶啦，瞓覺嘅質素。咁仲有個 energy 係提升35%，佢個 energy，多佢哋做咗好多研究嘅，例如有啲咩咁。綜合咧就係我哋可以多35%咯。其實我哋都發現嘅，有好多人咧到晏晝咪冇電嘅，冇包括小朋友同大人都係啦。唔知點解咧到晏晝咧，即係其實嗰半日啫嘛，啲人已經冇電噶啦，即係要瞓覺冇電，好辛苦噶啦。咁但係飲咗零下紅之後，就可以令到你嘅身體即時覺得哇有翻啲電咯。好啦，我瞓啦，我呢邊啊，瞓啦，我瞓呢邊。你瞓呢邊，我瞓呢邊。我瞓啦，我瞓落床啦，咁樣。好啦，錯啦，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我哋講1個鐘啦。好，好啦，好，拜拜。好啦。